其實佢係嗰啲，咪係嗰啲燕麥甜啫嘛。其實都係原本嗰隻嚟㗎。40蚊。係啊，40蚊啫嘛。係啊。你 lunch 都去食㗎，如果你附近有 KFC。黃埔冇咩？係咁覺得啲靚妹係，你好似我咁窮咩咁 cheap 咩要食米線？唉，嗰啲 cheap 嘢，唉，溝唔到女啊，帶女出去食米線，唔使擔心。溝唔到女，同人哋食飯食米線，影咯。大東生活密啲。咁梗係啦。唔知喎。係。咩啊？但係佢中意嗰啲我都係唔中意，因為我冇 comment。乖乖嗰啲啦。咩啊？可能佢中意你㗎。但係我中意啲蠢得嚟又要靚嗰啲啊嘛。咩啊？但係你又要去揾多錢喎。唔使啊。條路正啊！影我。好啊。你仲行？1、2、3。1、2、3。懷疑有啲鷹嚟啊，唔會冇貓啩？哇！好靚啊 ！Call me genius。調翻轉咯。啊，頭先我講下，側呢邊，係啱啊！1、2、3。哇！耶！唔係啊，我中意啲乖乖女鄰家女孩嗰啲 friend。係啊，霞姐嗰啲啊。唔係啊，霞姐都唔啱㗎啦，同佢了解過又唔係一回事，好煩㗎佢。係啊，要了解過係咪？點行法咧？咩啊？Yeah, thanks。咩啊？唔係啊，即係了解下人哋啲性格夾唔夾啊？即係 Candy 啲扭扭擰擰嗰啲啊。係啊。應該係啦。